咁咧受浸嗰3位就唔好坐住咯喎，企喺度。請你面向我哋所有嘅嘉賓、來賓同埋我哋朋友啊。係啦，我哋俾掌聲佢哋3個好嘛？咁入去3個受浸就係朱允飛、陳金蓮同埋 Edmond。話把聲好磁性咁好似出嚟。好啦，請佢哋咧，今日咧而家就有時間俾佢哋咧3個講見證喎。請你順翻頭先我講嘅次序咧出嚟咧講見證啦。我哋請阿朱允飛先。俾掌聲佢啊，係啦，出嚟啦！聽唔聽到佢把聲啊？喂，係啊，有啦而家。我今日就講我生命嘅見證啦。咁我由細到大我都喺一個基督教嘅環境裏邊長大啦。雖然我屋企唔係信基督教，但係我幼稚園、小學我都喺一個基督教嘅學校。咁唔該。咁我喺3年級嗰陣時候，我個同學啦就帶咗我返教會，就喺一個聖誕嘅聯歡會啦。咁自從嗰次之後，我就開始返教會啦。咁我喺之後嘅一次佈道會裏邊，我信咗主，我決志去相信耶穌。咁我一直返咗4年教會。我大約年半前啦，我就上咗去青年區，由兒童組上咗去青年區啦。咁嗰陣時我返教，直到嗰陣時我返教會都係返教會。啲人同我傾偈，我好靜，我會匿埋邊，可能好簡單答呢2句。因為我返教會真係返教會，我唔會同人去分享我嘅生命啊咁樣嗰啲。咁我一直嘅生命都係喺一個嘅知識層面上嘅去成長啦。因為我感受唔到神嘅愛，我就係好公式咁，我知道神就係咁，神就係咁，跟住我就去成長嘅生命。我嘅生命我成長得好慢，因為我感受唔到佢，我冇乜改變我嘅生命。咁直到喺半年前啦，咁樣我就經歷咗一件唔開心嘅事，一件好失望嘅事，好影響我生命啦。咁跟住我一直去埋怨神，我覺得神佢唔會看顧我。我覺得神咧佢唔會支持我啦。我冇事咁樣啦，跟住我會覺得神佢唔會睇住我咯，佢離開咗我咯。我覺得神要我經歷啲咁嘅嘢，點解要我一次一次去經歷？但係我一直都好唔開心，我一直去埋怨神。咁樣我唔願意去同人分享，因為我唔想人哋知道我受到呢件事嘅影響啦。咁喺有一次啦，有個人去關心我，佢主動打電話俾我啦。都係咯，主動打電話俾我啦。咁同我關心我，咁樣佢講到呢個話題嘅時候，我喺度喊，我忍住我同佢分享。我覺得神係藉着佢去同我講，我要俾你經歷呢樣嘢，我唔係要你痛苦，我唔係離開你，係想你嘅生命去成長，我唔想你嘅生命去依靠人，想你嘅生命去依靠喺神專注喺神裏面啦。咁一直好長嘅時間，神喺呢段好長嘅時間去慢慢咁樣去醫治咗我心裏邊嘅傷啦。咁即係佢叫我慢慢去復原，佢真係俾我感覺到佢真係喺我身邊，佢同我一齊去行呢條嘅路咯。真係好感受到神同我一齊去行咯，即係好以前我真係會感到神已經係好似係過咗去，已經係歷史，佢已經死咗，佢係已經係唔存在，但係我依家感覺到咧，就係神係以前同我一齊，佢依家同我一齊，佢將來都會同我一齊，佢係永遠嘅神咯。佢真係同我一齊去行。咁咧，好感謝神，
咁即係佢喺我生命嘅谷底，佢拉翻我上嚟咯。佢真係叫我嘅生命，我唔再去驚。我跌低嘅時候，佢扶翻起我個受傷嘅時候，佢用向愛去醫治咗我嘅傷口咯。我喺信主之前同埋呢個咁長嘅時間嘅時候，我真係我以前我好自卑，我冇自信，我睇咩都好消極。但係依家真係改變咗好多咯。唔止一個人同我講就，而家信咗主之後，真係生命力好唔同喎。你喜樂咗啦，你開心咗喎，咁跟住睇嘢又積極咗，冇咁自卑啊。咁樣神真係喺我生命度改變咗，即係睇到有神喺我嘅生命裏邊真係好唔同咯。因為佢就係一個喜樂嘅神，佢就係一個掌管生命嘅神，佢就同我哋一齊去行咯。我感謝主，同埋我得到呢份咁大嘅禮物，我真係好想將呢份禮物去俾更多人去知道，俾更多人去認識得到一份咁大嘅愛咯。我係一個本來我係一個唔配得嘅罪人，但係佢願意佢釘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去死咯。咁咧，即係俾多啲掌聲嘅菲菲，點解咧？我哋睇佢由兒童區咧升上嚟咧青年區，跟住而家喺翻兒童區咧做導師㗎，係咪啊？佢好好啊，係一個咧好受鼓勵、好激勵人嘅一個嘅見證啊！好嘅，唔該曬菲菲，我哋請跟住阿金蓮咯喎，陳金蓮，小妹妹，陳金金，阿金，好。將相交俾你啊！大家好啦，我叫阿金，咁我諗好多人都唔識我，我好多謝神，即係今日真係俾我有好多謝今日神就俾呢個咁好嘅天氣俾我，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神喺我生命裏面做咗啲乜嘢，喺我改變咗我啲乜嘢，好多謝佢。以前我好衰咯，我覺得，我以前對人好冷漠咯，我唔識得去點樣愛人，我連同學我都唔知道點樣去同佢哋相處，我就覺得即係有我同埋冇我都係一樣咯，我根本生存喺度都冇乜意義嘅，好悲觀，我唔知做乜嘢噶會，但係好開心，即係。神都俾個機會我認識到佢，因為我喺我喺小學係基督教啦，咁就俾我認識到神，佢真係俾我有機會真係去認識到佢，不斷咁樣同我，好多人都同我講呢啲嘢，跟住喺6年級嗰陣時候我就信咗佢，因為佢嗰一刻佢好感動我感覺到佢好真實，佢真係好愛我咯，但係之後就冇人再跟進我唔知道做一個基督徒應該係點，我唔知道要做啲乜嘢，我唔知道點樣神先會繼續愛我，跟住好感謝神，佢冇放棄我喺段期間裏面，我感受到神，佢係個聽禱告嘅神，佢係好應許我㗎，佢用即係叫我。即係小玉帶咗我翻教會啦，但係我翻呢間教會好感謝神，真係我真係可以翻到教會，我真係可以做一個神喜悅嘅基督徒。佢真係我喺度改變咗好多，我由以前唔積極，以前好悲觀，以前唔知點樣去同人哋相處，點樣去愛人，而家變咗啦，而家已經唔係以前嗰個，我真係因為神，我喺神嘅裏面，我感受到好多嘅愛，我知道我應該要去點樣去做，好多謝神咯，
多謝神，即係俾我有改變，即係叫我喺佢嘅裏面，即係做一個佢中意嘅基督徒。我希望我真係可以同佢一樣，即係去將呢個福音去傳俾其他人，因為未必個個人都好似我哋咁幸福，有聽呢個福音嘅機會。我想就係將呢個福音即係傳俾佢其他人，即係叫人哋即係有呢個機會聽一次都好，咁樣就去即係去決志去信神，去拎呢一份嘅禮物啊！好，感謝主，佢今日好多同學啊、老師啊嗰啲嚟咗啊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試一試啊？嚟支持阿金嘅同學同埋咧老師係啦，好歡迎你哋。OK， 我哋請跟住嚟嘅 Edmond。其實Edmond知佢中文名㗎。你哋知唔知我中文名㗎？阿浩哥啊。係啊。雖然唔係好襯我算啦，係咯。咁樣講翻啦，我嘅見證啦。咁其實我翻咗嚟教會都2年啦。咁起初咧係阿曾詠儀小姐帶我翻嚟教會嘅。鯊魚小姐係啊，余慕蓮係咯。咁翻咗嚟教會啦。咁我記得嗰陣時，我諗我以前咧係一個幾信自己嘅人嚟嘅。我屋企人咧就乜神都信嘅，係啊。總之唔理身體第一啦。咁我自己就乜神都唔信嘅，係啦。咁樣，但係直到2年前啦，咁我自己遇到一啲感情問題啦，我自己都係啊。咁我都自己跌咗人生嘅谷底啊，落咗去。咁嗰陣時係阿 Winnie 啦，咁嗰陣時係啊主動去關心我啦，咁佢帶我翻教會啦。咁喺教會裏面啦，咁我真係感受到好多嘅愛，好多俾人關心，咁樣係咯。直到我真係有時我真係撐唔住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真係選擇去決志啦，係啊，好多人同我祈禱，咁我真係咯決志去跟隨神啦，咁去行神嘅路啦，咁樣咁嗰陣時，我諗喺決完志之後，我諗喺教會一段時間啦，我都有起起伏伏嘅。咁好多時多謝乃文啦，乃文去一齊去做我守望，一齊都幫咗好多啦。咁係咯，其實神真係好正嘅。今日好多同學，係咪好多同學啊？有冇阿 Sir 啊？哇！喺咁多人嘅。係啦，咁佢哋都嚟啦，咁我真係好想佢哋真係去認識呢位神啦，真係係咯，俾佢哋見到係神真係好正嘅，係佢可以改變你嘅生命，係咯，咁我講嘅係咁多，多謝各位。OK， 我哋而家咧請阿江海啊，我哋董事咧就出嚟咧為佢哋祈禱喎，我哋請3個受浸嘅出嚟啊！好，今日好高興咧，你哋高唔高興啊？高興，因為咧有3個年青人啊，即係唔係因為年青人，就算係因為佢係老中青咩年紀咧，我哋都係咁高興啦。因為咧神話過啊，因為地上面有一個人咧奉佢嘅名咧歸入佢嘅名下咧，天上啊地上咧每一個人咧都會歡喜快樂噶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咁我哋一齊眯埋眼同佢禱告祝福好唔好？好啊，一齊祝福佢啊！好，主，我哋多謝，我哋讚美你，我哋為咗呢3位嘅年青人咧獻上感恩啊！主，因為咧佢哋公開嘅去見證主啊，主你係佢哋嘅神，係你嘅主啊，同埋咧佢哋咧要獻上佢哋嘅生命，一生一世嘅跟從你啊！因為主啊，你係精彩嘅，係冇得頂嘅。主啊，因為咧你配得受我嚟讚美，配得我哋去跟從嘅。主啊，你係更加係我哋嘅榜樣，係我哋嘅元帥。主啊，我哋咧將呢3個年青人咧交俾你，求你咧一生一世都去倚靠叫佢哋能夠去倚靠你。因為主啊，你話過倚靠你嘅恩上加恩，力上加力。主啊，叫佢哋咧得着主你嘅能力，得着主你嘅智慧，叫佢哋一生一世都跟從你。佢哋有聰明智慧，有力量，將主你福音嚟到更加傳開去，叫佢哋咧活得更加精彩啊！主啊，我哋獻上感恩，奉主耶穌基督得聖名祈求，多謝主。阿 Man， 請大家留步喎，我哋影張咧合照先。組長咧唔該得出嚟啊！受浸我3位組長。
慢冇一聲啊！仲有，老花機有個。呢個先犀利呢個，佢服務都好犀利嘅。哦，咁謝主。封埋位啦。哇！好型啊！哇！影相好。你唔好越幫越忙啊，係啦，咁好啦。唔係啊，一腳踢咗佢。好勁喎啲風。係啊，咁啊。喂，你唔好用力，唔用得力，佢呃啦，呃落去啊，唔得啊，唔用得力㗎。會斜㗎用力。哎呀，真係攰到你唔好講笑啊！呢個位，哦，咁樣樣你打開咗。唔好行咁開啊，莎莎！我唔識游水㗎，我唔識撈翻你上嚟㗎。OK 都玩冇嚇？哦。係啊，因為啲水太上啦，冇晒。本來如果退到開去咧，就會好多噶。啲下邊嗰啲係咯，佢有啲沙。我想落去沙喂，唔好行咁埋啊！入晒鏡頭啦，你哋。盡量偏一邊啦，好唔好啊？係，行翻去，唔該。啱咗，行翻過嚟啦嘛。做咩凍啊？例牌要浸下。都係咁噶啦，都係。